咁就琴日3點鐘我落咗街，就見到第6座咧着火，我即時咧就打電話俾我啲朋友，叫佢哋落街走人。咁好唔好彩咧，有一對夫婦咧仲留喺樓上，咁我一直都保持同佢哋聯絡嘅。另外一位咧就落咗街啦，咁我就放心啲。咁就我朋友直至今朝先至俾消防員救咗落嚟，好開心。啱啱得到冇幾耐啊，通知我哋管過嚟呢間學校喺度等。佢話依家咧斗期嗰度做舊樓期嗰度門啊，23樓嗰度咯咁。哦，佢仲喺上面。喺上面啦，即係等住到時如果得嘅就喺度出嚟㗎啦咁。家姐嘅老婆咧就同佢阿女就最後發信息，不發咗。佢話依家啲煙衝緊入嚟啦，咁跟住就打唔到電話，乜都冇啦，就咁樣走咗。哦。下面都係諗緊，睇下會唔會快啲分咗落去，即係分晒。佢入邊都有啲佢個女帶埋翻嚟，阿媽你快走啊！唔得嘅咁嗱聲走過嚟救到佢咯。有啲咧口入邊係洗腎，有啲又推輪椅，好慘啊陰公，啲都好慘。咁我就話唉，天災人禍啊，呢叫做冇乜嘢嘅咧。真係大鑊，真係大鑊，真係大鑊。有死，咩都有，可以嗰啲好多人知嘅。我有啲弟兄啊，有啲街坊喺呢個處住噶，我第日出翻去要問下佢哋，真係失聯嘅，失聯多啦，好多都，我都好想喊。14億人喎，呢個香港仔啊，習主席都威俾我哋，我呢樣我安慰啫。好咁樣一方有事八方支援，世界係冇嘅。我都有好多朋友咧住喺港友樓嘅，咁啊通常咧起碼有，即係我以我所知最少有30%以上啦，30%係6字頭嘅，即係60歲以上嘅嚇，即係成個雲福苑咁計數，咁好多老人家，咁咧而家我啲朋友我都未聯絡到佢嘅。右邊啊，停車場入口啊！我希望佢哋都冇事，要解封咗之後先，可能佢哋翻嚟先見到佢哋咯。所以而家都唔知佢哋，因為我哋冇大家坐到成日都朝頭早咁樣日頭咁樣大家傾偈，冇嗰個電話聯絡啊，所以就唔知道佢哋點樣做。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. Download Metro TV Extend sekarang.